今日我哋示範有5個結，第一個吉祥結，第二個如意結，第3個盤祥結，第4個雙線紐扣結，第5個單線紐扣結。吉祥記，我哋準備嘅玉線係4mm、165cm 長嘅玉線。咁喺開始之前呢，我哋就用火彈一彈佢，用意就畀佢唔好散口啦，同埋硬少少嘅。然後呢，就攞個中間位，咁預備咗個中間位呢，我哋就可以大概預返個中間位嘅長度，去到個手指骨呢個位置度嘅長度就差唔多啦。跟住就分開兩邊啦。咁我哋用大頭針釘住佢啦。咁玉線中間比較硬嘅，咁我哋釘邊皮就可以啦。咁然後第一個步驟咧，就係我哋將下邊尾嗰條線擺上去上面。咁我哋唔好擺到最頂，呢度小心，我哋要留返一個圈，係最尾我嚟套線嘅。嗱，跟住咧放個右邊搭過嚟，上邊搭落去下面，然後咧最尾呢個圈咧就要穿過最尾呢一度啦。咁而家咧就可以調整下佢，好，個樣差唔多啦。咁我哋可以掹咗起咗啲針，好，呢個底板咧就完成啦，呢個底，但係咧未完全做好嘅喎。咁我而家反轉佢，反轉咗，用同樣頭先嘅方式，將下邊長呢條線放上去，留返個圈啦，右搭左，上搭下，然後剩返最尾嗰條穿落去個窿嗰度，而家調整，後邊前邊都係板換嘅，咁我哋就完成咗一個吉祥結啦。